我哋架船啊，幾大架？一覺起身就可以食個 lunch，就可以到 Lofoten Island。咁就跑上去7樓啦，我直情連 lift 都唔搭，之後一出去咧就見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沙朗啊。咁我今集咧就開始我哋 Lofoten Island 嘅旅程啊。咁但係由 Tromsø 到 Lofoten 咧，其實係有好多嘅交通方法㗎。咁我咧就揀搭郵輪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想體驗下維京人嘅航海技術啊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等緊船嘅。咁其實出邊咧就係有個郵輪碼頭啦。咁但係呢間酒店真係好好啊！佢係俾我哋喺度坐低啦，同埋俾我哋喺度 keep 行李嘅。但係真係要問咯。我哋有同佢講，我哋唔好喺度住。咁但係我哋即係揾唔到附近有邊啲好嘅地方係擺到行李。咁佢話唔緊要啦，你擺喺度啦，我哋都明嘅咁樣。第一次去旅行係體驗到當地人咁 helpful 啊！真係。嗰個行程表咧，其實就擺咗喺我商店嗰度。其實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下載嘅。咁我哋今晚入住嘅呢架船入邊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唔同 category 嘅船艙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呢啲比較低等嘅住客咧，就揀咗最基本嘅 standard 啦。因為真係非常非常之貴啊！呢啲物價最平嗰隻都已經要6000蚊。計翻你由 Tromsø 去 Lofoten Island 咧，其實係有一段距離嘅。無論你搭車又好啦，搭飛機都好啊，其實都有個成本喺度。Lofoten Islands 咧係一個群島嚟嘅，咁島上面咧有2個內陸機場嘅。咁啊，機程大概1個鐘至3個鐘，因為有啲機咧係會中停其他機場噶。咁再加埋來回機場嘅時間，其實我唔覺得特別慳時間啦。如果想平嘅話咧，好多人都會揀先搭船再轉2程巴士，都直接可以去到 Stavanger 噶。時間大概7個鐘左右，我就揀咗搭18個鐘嘅郵輪，凌晨1點由 Tromsø 出發。其實中間會停泊唔同嘅海港嘅，咁有啲地方咧仲可以俾你落船去參觀添，超得嚟又唔會浪費時間。計翻咧，我哋覺得咧 overall 嚟講其實唔係貴好多，你慳咗晚酒店啦，慳咗租車錢，咁同埋慳咗好多時間，其實係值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有啲中意揸車嘅朋友咧，會選擇直飛去 Narvik， 因為佢隔離咧嘅 Abisko 啊，咁其實佢係一個極光聖地嚟嘅。佢位處於國家公園啦，附近比較遼闊，而且地形關係咧就冇咁容易有雲啊。聽講咧比起 Tromsø 係更加容易睇到極光㗎。咁之後就去租車自駕去 Lofoten Islands 啦。佢11點，佢12點已經到咗啦。咁我知咧，佢船上面其實係有啲活動咧，去教堂嗰邊嘅。如果大家想要訂挪威嘅郵輪行程嘅話咧，其實好簡單嘅，就喺佢哋啲郵輪嘅船公司嘅網站上面咧，好多都有 port to port 呢一樣嘢嘅。咁就揀翻你要去嘅城市嘅船嘅停泊點咁樣啦。咁其實就已經可以揾到佢個航線啊，個航班 schedule。咁由 Tromsø 出發去 Lofoten Island 嘅話 ，port to port 嚟講咧，只有2間船公司係有營運嘅啫。咁當中比較多船嘅咧就係 H 字頭呢間郵輪公司啦。Hurtigruten 呢間郵輪公司喺挪威非常之出名嘅，咁營運由挪威最北至最南嘅航線。咁有一啲特別嘅探險性嘅活動咧，佢哋都安排得非常之周到啊！主打豪華舒適。咁另外一間咧平民化好多，價錢平好多，但佢1個禮拜咧只係營運一啲咧嗰間大型船公司冇營運嘅時間。我哋依家咁樣去嘅話，講緊係6000蚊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另外嗰間咧，可能3000蚊左右咧，就已經可以住到一間唔錯嘅房啦。買個郵輪咧係比較新淨啲嘅，係啦。所以大家咧喺行程嘅時候咧，係要綜合睇下好多個唔同嘅交通配套，去揀一個比較合適啊、性價比高嘅方案。講緊12點45分，佢個架船就已經到咗噶啦，大家就可以早少少上船啦，就唔使等到1點半，因為1點半就真係正式開船嘅時間。咁佢都一般建議最遲啊，就30分鐘之前就要登船啦。咁即係1點鐘，最遲1點鐘就要登船。我哋要上船啦，另外上到船咧，仲要 check in 嘅。
即係竟然好好彩，咁由冇窗升到去有窗。做咩啊？唔知係咩樣？呢個就係我哋嘅空間啊，密閉空間。咁我哋有床啊，2張床，其實係。咁我呢邊打開應該係床嚟嘅，同埋有啲餐台啊嘛。仲有小凳凳，一邊有啲 storage 啊。但係佢真係冇拖鞋咯。Frankie 話好過上次我哋搭嗰架印度火車，其實嗰架已經算係幾好噶啦。我覺得呢個真係算係幾時正咯。一張，就係第2張床啦，都冇風筒喎。係啊，佢呢度冇 hair dryer。有窗㗎，我哋 upgrade 咗啊，好開心啊！經過我哋整理完之後咧，即刻呢間房係，我覺得好市正啊！放埋篋之後個空間其實都係唔細嘅，好過上次架印度火車。就係見到佢哋好貼心咁準備咗耳塞啊，因為咧架船行嘅時候一定有聲。佢有餐廳啦，有酒吧啦。我所知呢度係有 gym room 啊，同埋有其他設施嘅。咁 check in 完咧，佢就會俾個信封俾你，係啦。咁呢個信封咧入邊咧就有呢一度嘅時卡啦。咁佢就會有一張咁嘅講俾你聽，你嘅 meal 係乜嘢嘅卡啦。咁呢條航線係 South 班啦，North 班加 South 班咧嘅成個航程係講緊可以玩12日嘅。咁呢個船程入邊咧，其實佢都會拍一啲中途點啦。咁每個中途點咧，其實都會停一段時間嘅。咁你到時可以 join 一啲 local 嘅 tour， 就可以落船參觀。咁好似 Tromso 呢邊啦，其實佢哋有個 tour 咧係去教堂嗰邊嘅。咁有啲就去個郵輪碼頭嗰邊，一個好大郵輪碼頭，好靚嘅。咁就參觀，咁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tour。咁訂飛一定要注意嘅地方就要訂埋嘢食啦。咁我哋就淨係訂咗 lunch set， 因為佢傍晚時分咧5點幾咧就已經落船噶啦。我哋臨瞓之前咧啱啱沖完涼啦，想參觀下架船，因為發現原來呢度都幾多設施，同埋呢度好多設施啊，有 fitness 啦，有好多間餐廳。我諗起泰坦尼克touch wood 因為outdoor deck好靚啊。咁其實佢唔係真係完全 outdoor 嘅，只不過係透明咁樣咯。雖然 Tromso 位極光大啦，但係呢一日咧睇 app 嘅見到雲量都幾多下。咁當晚咧只係得 KP 2點幾嘅啫，好可惜今晚都係睇唔到極光。哇，出邊都幾凍嘅喎。我諗係應該係呢一度其實係會有酒吧嘅，我哋聽日再上嚟睇一睇。我哋冇去嘅地方，原來下面真係有個 hot tub 噶，都係有2個按摩浴池，但係暫停使用啊！即係如果好多日嘅話，其實真係需要。同埋望住個海做 gym，唔知係咩感覺咧？呢個齊過我哋屋企嘅會所啊！我諗我哋聽日就喺度食早餐嘅，應該有 board game 砌圖。啱啱見到幾神奇嘅就係發現原來咧唔係個個咧都有買船床嘅，有啲人咧就咁喺一啲大廳嗰度就鋪咗張被咁樣就瞓喺度，連埋啲行李，記得自己沖嘢飲㗎呢度。而家旋轉緊方向，覺得自己好似喺旋轉餐廳上面咁。拜拜 Tromso， 好開心啊 ！Serve 夜晚 dinner buffet 㗎嘛。有啲書啊、讀物嗰啲啊。4樓呢一邊咧係有嘢飲，都係可以。都好黐線喎，有皇帝蟹嘅，搞乜啊？好癲啊！有4隻。
但係成架船唔可以多過4個人嗌。想飲酒呢度都滿足到你。可以喺度寫 postcard。呢度係一個 post office 嘅，有活動嘅時候用嘅 function room 嚟嘅。咁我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都要沖涼瞓覺啦。好期待我哋聽日一覺起身就可以食個 lunch 就可以到 Lofoten Island。啱啱瞓下覺嘅時候，我突然間聽到船上面係有宣佈，然後隱隱約約聽到咩 Northern Lights on the boat left side， 咁我就即刻起身啦。好彩我哋臨瞓之前咧，我同 Frankie 已經探索咗呢架船嘅結構，大概知道啦，7樓就係甲板啦，應該係睇到最好 view 嘅地方。咁就跑上去7樓啦，我直情連 lift 都唔搭。咁之後一出去咧，就見到有啲行得快嘅朋友仔咧，已經霸咗個靚位啦。好淡淡嘅綠色光，眼睇唔到。如果唔係好誇張嘅極光大爆發咧，又第一次睇嘅話，其實望上去咧，真係好似一嚿雲咁樣嘅啫。其實就咁睇，大家真係睇咩都睇唔到，好似睇空氣咁。但係其實見到天空係有淡淡嘅綠光咁樣咯。但係相機睇影出嚟嘅效果真係靚好多。咁其實呢日只係得 KP2，我冇諗過夜晚咧都竟然影到極光，仲竟然影到咧西瓜色。平時會喺地磁暴爆發嘅時候咧先會見到㗎。咁雖然肉眼睇唔到，但係影咗出嚟咧都已經好心滿意足。呢個就係點解我話會喺 Tromsø 特別容易睇嘅咧，就係原因佢係位於 KP0啊，只要高過0嘅話都會睇到極光。船雖然會航行去比較暗啲嘅海域啦，不過船上面咧都幾錯嘅。如果想影啲長曝光嘅照片咧，其實係有啲難度嘅。貧窮倉嘅早餐，我哋個小船艙看世界，小咕碌看世界。準備 check out。咁 check out 完行李咧，可以照 keep 喺架船度啦，然後就喺船上活動嘅。咁呢日 lunch 我就去食 lunch buffet 啊。咁船上嘅 lunch buffet 咧提供嘅嘢食咧都比較國際化啲，啲嘢食咧都幾正常常啦。咁有啲都幾中式口味嘅，即係你蔬菜啊、乳豬啊咁樣。其實仲有啲pasta 咁樣，其實都幾易入口啦，大家都嗱適合係國際嘅遊客。中式嘅蔬菜啊，啲煮得好正常，碌肉啊！我覺得最正咧就係個用餐環境啊，即係可以好舒服咁望住出面嘅景色咧，喺度食飯。我覺得呢程船嘅景色咧係仲靚過 Norway in a nutshell 好多好多。咁有人話，如果世界係一本書嘅話，咁 Lofoten Island 一定係最靚嘅嗰一頁。咁個船上面都有唔少 cafe 㗎，如果攰嘅話，可以食下雪糕啊，食下 cake 啊，咁樣都幾舒服㗎。我哋其中一站咧會停得比較耐嘅就係 Stork Magnus。咁喺島上面咧係有個 museum 噶，我哋可以落船參觀。終於重見天日。我哋架船啊，幾大架！就係呢棟嘢，好得意啊！佢個外形真係，對面海咧係好靚噶，啲屋仔，啲排屋。其實成個 Lofoten Island 係好多呢啲紅色嘅魚屋噶。呢個 museum 咧係睇呢度嘅航海嘅。原來以前1912年咧架船艙入邊已經係咁市正，真係好似 Titanic 咁啊！
以前嘅船艙其實同依家冇乜大分別嘅啫，你後面行過咗。都係望，好似嗰個火車網嗰陣時咁樣咯。佢都係有得洗手盆咁樣，反而我哋依家冇，可以反落嚟做一張台放下嘢，個設計幾好啊，其實。唔係以前嗰啲窗其實係可以打得開咯，呢、這個係。原來都有浴室㗎，可以沖涼，都幾時正。原來喺入邊都有廁所。好新嘅，有花灑嘅。呢個妙思人咧，其實位置嘅呢一個地方咧，係如果你唔特登搭船過嚟嘅話，其實都幾難到到。好少會咁特登揸車過嚟，但係又好值得睇喎。佢將成架船停咗喺度咁啊！我哋再登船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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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 Jack 都唔係呢啲 Jack 嗰啲勁多。都係一啲卡座。當時嘅餐廳，其實同依家餐廳我自己覺得就分別唔大嘅，即係將成架船停咗喺度，我好誇張啊 ！Frankie， 我哋要俾啲女人同埋小朋友上去先啊！你啲男人下架啦！游識游翻去啦！最高級嘅房，全木做啊！咁似我哋間房嘅，你嗰張梳化床都係高級單人房，有個小梳化咁樣啦，有個小收音機，呢就係以前打電報嘅地方嗎？有啲真係好高級啊！我哋啱啱見到咧，嗰啲都係咁樣噶，有梳化、有台，同埋有床啊！Captain Frankie， 係呢個真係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挪威嘅郵輪嘅品牌，非常之出名。大家參觀完就上船啦。咁呢條航線咧，被譽為世界上最美嘅海上行程之一，沿途經過34個港口啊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當然唔會玩晒34個啦，我就會揀其中一段。由 Tromsø 至 Lofoten， 咁可以我少啲 budget， 少啲時間去體驗下呢個咁有特色嘅挪威海上之旅。但係呢架船咧喺中間咧都好好啊，佢會係暢遊一啲峽灣啊。咁其實挪威最出名咧就係峽灣㗎啦。成個全程最精彩就係喺尾段啊，我哋會途經 Tjofjord 峽灣。雖然佢唔算係傳統定義上嘅峽灣啊，咁但係咧。佢最狹窄嘅入口處只係得100米，比起公認全挪威最狹窄嘅峽灣咧嘅250米咧係窄得多嘅。所以當呢架咁大架嘅郵輪航行喺100米嘅入口嘅時候咧，嗰種感覺真係非常之震撼啊！搭呢架船可以充分體驗到維京人嘅精湛航海技術啊！因為咁狹窄嘅峽灣咧，旁邊就好似懸崖峭壁咁樣，而行到去最入嘅時候咧，架船仲要喺入邊轉彎添，真係非常之震驚啊！亦都係我成個挪威峽灣之旅當中啦，我覺得最印象深刻嘅一點。我自己覺得就真係好有特色，比我想象中咧係更加好玩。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啊！我哋下集我哋再詳細介紹 Lofoten Island。呢個站咧係一個大站嚟嘅，會停2個鐘嘅。傍晚6點半，我哋終於到達 Svolvær。咁中意我哋片嘅朋友嘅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咁今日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嘅 road trip 啦，就由呢度出發啦，就經過沿岸幾個小鎮。一家人可以買呢啲嘅，大件。第一次可以煮嘢食嘅酒店，哇，好靚啊！魚屋啊，咁你有個露台啊，咁你可以攞度影碌嘅光係都幾靚。今晚就可以好 chill 咁2個坐喺度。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，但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，可以喺片嘅下面，又或者撳暫停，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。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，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。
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㗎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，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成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